為咗去玩具展唔使排隊，我嘅意思係為咗清走屋企多餘嘅玩具，我決定今年第一次參展擺檔。Several months later，而家我喺度 pack 緊箱，順便咧幫我嘅貨品咧 mark 價錢啊！呢一批咧應該係最繁複嘅，我啲散裝嘅星球大戰3.75寸 figure 咧就已經全部入晒獨立帶鏈透明袋啊，亦都 mark 好晒價錢啦，寫晒係咩系列噶啦。有興趣嘅觀眾應該就好容易揾到相關嘅資料啦，知道呢件嘢本身係咩價錢嘅。 3 days later，點知原來其實都係要排隊㗎。講真嗰句，我都未試過行過嚟呢個 space 嘅位置係咁空檔嘅，真係要參展過嚟擺檔先至會見到冇人嘅情況咯。哇！我哋見到咧已經有好多人排緊隊啦，因為而家差唔多開門，條龍係去到上後樓梯嘅。哇！講真咧，比我想象中辛苦。正式開檔之前咧，唔係真係好多時間周圍行。而家大概仲有7分鐘左右。我講一講我喺咩位置啦。嗱，首先右手邊啦，我其實喺右手邊呢一行嘅。首先右手邊呢度係玩物山咯，咁啊以玩具拍賣起家嘅，咁啊喺一啲玩具群組都有。咁我都有佢張會員卡，都曾經買過佢一啲二手玩具嘅。不過尋日就有啲不愉快事件，即係上課嘅時候咧，有啲拗撬啦，即係明明我哋排咗好耐先等到架車泊得近啲停車場，咁佢就遲嚟就話，佢架貨車想上落，咁啊問咗我哋就攝咗喺中間啦，咁啊叫我哋褪一褪俾佢。玩物山算好噶啦，至少我問過。但係另一檔咧就真係好似老馮咁樣噶，佢成架貨車咧駛咗入去卸貨區，然後咧就板車拉咗好幾架嘅貨，直接就褪上去貨 lift 嗰度啦。咁你大佬，你咁多貨，你唔係架貨車泊咗入去，所以所有貨都俾你上咗先噶嘛？咁所以如果有尋日入貨搬貨入場內嘅朋友，就知道尋日大排長龍咧，就係因為佢呢一檔啦。我個鋪位就好易認嘅啫，我個鋪位咧喺呢一度，正對面咧就係 Fast System Fast Hobby 啦。咁我之前其實咧都有幫襯過佢哋咯，買過一啲舊款嘅街道場景嘅。似有啲乜嘢嘅套裝優惠啊？我哋套裝優惠咧，因為就有啲貨品買晒啦，反應係，但係第一日啫喎，唔係因為我哋出邊係我哋嘅初英冇晒啦，咁我哋咧仍然仲有我哋黃牌系列嘅呢個，就係87蚊，係啦87蚊，仍然係87蚊，係 ABC 就係有買過朋友知道啦，手推車啦，大篋啦、細篋啦都係87蚊嘅，係啦。另外仲有兩樣嘢要推介嘅，呢個我哋黃牌系列有2.0啦，咁呢個係新嘅篋，係全新款，好似皮咁樣嘅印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你可以我哋可以埋近睇少少嗱，其實佢係全部包圍晒，都有晒 pattern 嘅，係啦，咁佢就唔會花嘅，多咗好多花紋。係啦，咁佢比我哋以前咧更加精彩啦，嗰個表面處理。好啊！咁咧嚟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即係之後會再推出嘅。可唔可以講咩價錢？今日未有住嘅。今日有啊！今日呢一個黃牌2.0嘅篋咧係今日都有嘅，仲有係一定得呢度 D2 Place 呢度先有嘅，出邊任何嘅零售都未有嘅，所以你哋一定要嚟睇啦。咁另外咧，可以賣少少關子就呢一個篋，sorry 呢個手提包係啦，旅行手提包咧就裏邊包埋呢一個相機套裝嘅。仲有個相機係啦，咁裏邊可以拆開晒啦，有長鏡咧，有短鏡啦，有孭帶啦，真係冇錯，砌到係咁樣嘅。咁而鏡頭咧就唔係以往大家見到嘅 print 銀色啦，係一個 graphics 嚟嘅，係唔會刮花嘅。咁咧就成個系列見到啊，係由大中細到我哋嘅相機都可以直接好開心去旅行啦。俾你嘅 figure，唔該晒。係啦。咁我呢一度咧就主要賣星球大戰啦，咁啊都有一啲嘅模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行一行，旁邊咧就係一啲嘅漫畫專區啦。咁今次佢特別整咗個漫畫專區嘅，不過暫時咧就七七八八，但係好似仲未 ready 啊。行過啲咧就見到我嘅朋友占美啦，佢嘅鋪頭二人丁啦。咁今次其實我都係託佢幫手咧，先租到台嘅，係啦，因為啲台今次係爆晒，聽講成全場係100張台以上嘅。
咁問一問佢先，今次有冇啲咩係特別推介㗎？我哋其實就呢個已故嘅商店啦，呢啲係存貨嚟嘅。今次就諗住清下個倉啲扭蛋清下個倉係啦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啲原裝舊款嘅原裝日版，以前高達啊、SD 高達啊，全部都係日本蛋嚟嘅。咁就仲有呢邊有啲鹹蛋超人啦，鹹蛋超人，頭先嗰個木面超人啦，sorry。係有啲其實可能係，其實好多都係炒款嚟嘅，不過我哋就唔計算咁多啦。即係可以過嚟尋寶啦。係啦，要自己揾，我都唔知有幾多，因為賣變仲有咁多未開。好，未開嘅係啦，仲有好多未開係啦，嘅。仲有啲其他款式嘅，都係日版蛋嚟嘅。係80蚊一套，係啦，200蚊3套， 200蚊3套。咁好多炒款嚟㗎，執到寶㗎隨時。好，唔該晒你先，思美。好，唔該你。係你好啊，Terence，你哋呢度係賣我哋原畫呢度居多嘅。係賣叫做賽璐璐啦，咁啊都係一啲動畫原稿嚟嘅。哦，我見你哋個牆 set 得好靚喎，有高達喎，係咪？都係原畫嚟嘅呢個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原畫嚟嘅。哦，poster 都係電影海報。係啦，呢啲都係嗰啲原裝嘅日版海報嚟嘅。喺香港都好少見喎。係啊，呢啲都係講緊我諗8幾年、9幾年嗰啲。仲有個鐵人28，我都睇過呢套鐵人28，當然係重播啦，係啦。係啦。好，唔該晒你先聽，唔該你。呢個唔使我介紹啦，香港重機好出名㗎啦，葉 Sir 嘅作品。咁呢度係漫畫專區啦，咁如果想中意香港漫畫嘅題材咧，就可以過嚟睇一睇啦。因為而家就係開門啦，所以時間都有啲緊迫，我哋略望一望有啲咩嘅產品。咁當然都有啲嘅車仔嘅專區啦，咁啊幾十蚊起嘅啫。GC 啦，呢一檔係 GC 啦，咁啊賣好多嘅，你見到有一啲嘅高達又有，拉打嘅又有，咁啊有機殼啦，啲係襟章啦，仲有黃金戰士等等嘅一啲精品啦、T 恤啊、縮骨蔗等等。另外仲有一啲嘅大膠係啦，咁不過因為已經開咗門啦，咁我就要翻埋位先啦。呢個係 TCM 佢哋自己嘅攤位啦。咁今次以我所知咧，灣仔鴻興玩具都有擺一啲玩具喺呢度賣嘅，譬如呢一款嘅限量嘅小飛俠啊。咁啊有興趣嘅觀眾咧就可以過嚟望一望啦。咁啊兩位主辦人咧就唔喺度，因為佢哋喺門口迎緊賓。Spencer 同埋阿 Owen，你哋今次第8年喎，有冇啲咩有咩心得啊？咩心得啊？心得啊！冇大家之前冇第8年啦。我哋今次嘅口號係咩啊？繼往開龍。係啦，希望可以 keep 住啦，9週年、10週年啦。亦都希望10週年就可以再有個突破俾大家。突破啊！即係驚喜，大家希望啦，拭目以待啦。拭目以待。好啊籌備中，多謝你哋。用2年時間去籌備。即係全靠你哋先至可以。唔好咁講唔好咁講都係大家朋友即係 YouTube 旁邊嘅觀眾啊，你哋嘅另一半過嚟玩具展咧，就多得佢哋兩個唔少啦。多謝你支持。唔係，我其實都係因為唔想入場嘅時候排隊，今次先過嚟參加嘅啫。就係你留言咯。係啦，就係我留言啦。你個策略非常唔係成功。呢個入場費好貴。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咁今集嘅時間啊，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咧對呢個玩具展都有興趣嘅話咧，不妨可以過嚟 D2Base 邊睇睇，順便探下我噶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